Hello，大家好，交流就係 Jason 啊！我而家嚟到係鳥語花香嘅一區嘅第三期。咁唔講唔知啦，第三期啦，嗰個職型咧係最多，除咗係最多嗰個係橫聽直聽之外啦，咁佢亦都有啲嘅大三房連呢個工人套嘅。今日介紹呢個啦係一個叫細職嘅，我覺得係一個職喎，因為佢就522隻實用啦，原則係可以做到三房套，非常之係實用嘅。我哋而家上嚟呢間客，呢個就係有一間非常之小放盤一個嘅曲式廳嘅職型嚟嘅，就522隻實用啦。佢嗰個原則咧係做到三房一套，非常之係神奇。咁佢呢個嘅下飯廳啦，呢個係客廳嘅部分，去到尾啦都有係14尺，嗰個闊度都有14.3寸幾，就 L 型啦。呢邊就嗰個飯廳，咁飯廳就40幾尺，成個下飯廳咧175尺嘅。咁佢呢邊就個坐向都幾好嘅，呢邊係向南嘅。咁嗰個係廚房咯，呢個位置都有40尺有多嘅，都幾好用喎。兩邊嗰個工作平台6尺半啦，乘6尺完全幾完全咧都唔覺得幾好細，甚至乎呢啲位啦可以考慮啦係做一個 U 型，咁就變咗佢嗰個平台啦係絕對係唔會少嘅。呢啲則好好用嘅，即係用家自愛，冧手又細又非常之係抵啊！咁呢個係嗰個嘅浴室都幾方嘅，咁就後邊呢個啦就係嗰個主人嗰個原先應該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咁佢就將佢變咗係一個嘅房啦，就特別係大嘅11尺3啦，乘9尺半，咁即係話呢個位置啦有足足成係110幾尺，嗰個呢邊啦向係南啦，咁呢邊向東一個對角窗都算幾光猛。嗰個呢一個位置啦，其實就可以考慮啦，做一個類似期光咁樣，睇下有冇需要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可以稍微將佢做窄啲，就變咗佢一個係個半廁或者2個浴室。最後呢個啦就係嗰個2間房打通，咁佢就又係一個超過100尺一個空間嚟嘅，就深到8尺，嗰個闊度有成12尺半。原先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就係間咗一個係長2間房，咁而家就係你可以輕鬆還原嘅，非常之係一個神嘅一個職王嚟嘅。呢個單位嗰個開職啦，非常之係神奇，一個嘅細版職王。咁另外啦，嗰個價錢都非常之好嘅，大家興趣了解多啲就隨時俾來追蹤 check，下次見。